你係咪成日覺得自己成日肩頸酸痛、有圓肩或者寒背嘅問題呢？有機會你嘅肩胛骨已經走咗位，有呢個肩胛骨失調嘅問題。正常嘅肩胛骨應該貼近我哋嘅背部，但如果我哋長時間坐姿唔好，寒背甚至圓肩，我哋嘅肩胛骨咧就好容易向上轉同埋向外擴，好似飛起咗咁。咁結果就係我哋嘅斜方肌好多時候容易緊繃，甚至容易肥大，而且我哋嘅下斜方肌容易冇力，而背肌冇力嘅時候就正導致我哋肩胛骨失衡嘅問題。如果想改善呢啲問題，就跟我做以下呢幾個運動啦。第一個運動咧係用到一條橡筋帶嚟強化翻我哋嘅下斜方肌。咁我哋可以將一個橡筋帶啦綁喺一啲嘅門鎖，或者綁喺一啲凳腳。然之後做一個划船嘅動作，注意做嘅時候唔好聳肩。第二個運動，我哋可以趴喺度，然之後雙手舉起，好似 W 咁上下滑動嚟訓練翻我哋嘅背闊肌同埋我哋嘅下斜方肌。如果大家仲想知啲乜嘢，就歡迎留言同我講，同埋話我知你下次想聽啲咩啦。